平平啲四圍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金仔啊，今日又去到荃灣嗰度呢，食個韓式燒烤啊！一諗起韓式燒烤呢，就諗起漢和啦。咁我哋就去大鴻輝中心嗰度，漢和就喺9樓啊。咁啊，漢和呢都有好耐冇食過啦，咁啊好掛住佢嗰種味啊，諗起都流晒口水啊！咁呢間漢和呢個座位都好多啊，咁我哋又坐呢張台，即刻出去望下有啲咩可以攞入嚟燒先。有啲臘豬肉、臘八爪魚仔、豬大腸、豬扒、魚柳、火雞腎。呢個係冇乜醃過嘅牛仔骨，醃咗嘅牛肉、雞翼、牛脷、金菇牛柳卷、雞肉腸、美國肥牛、羊肉，哇，仲有白鱔添喎，架子好似冇鱔嘅，好似款式多咗喎。五花腩、紅腸、火腿片、魷魚鬚，呢啲魷魚鬚架子都覺得好正啊，陣間要攞。雞肉、牛肋骨，其實呢啲呢係牛仔骨冇咗嗰塊肉嗰啲，我覺得呢個都係牛肋骨嚟。有紅椒，咁呢個牛仔骨，呢個係有少少醃料嘅牛仔骨，呢個係另一種醃料嘅牛仔骨。即係牛仔骨都有3款啊，咁有洋葱啦、南瓜、冬菇、茄子同埋杏鮑菇。一返到去呢，就見到蝦子餅已經開動啦，全部都就係牛仔骨啊！咁呢只係少少醃料嗰種牛仔骨，一路望呢都覺得好正啊！咁呢種少少醃料嘅牛仔骨，我覺得係最好味噶，佢係有啲味淋嗰種味啊！甜甜地咁樣，我覺得呢隻牛仔骨係最正。咁其實我哋揀夜晚嚟食呢個任食韓燒呢，最主要就係要食牛仔骨啊。因為我哋記得午市呢係冇牛仔骨噶。咁呢隻呢就係醃咗好勁嗰隻醃料嘅牛仔骨。咁呢隻呢我就覺得濃味得滯啦。咁嗰隻就好味啲。咁蝦子餅就中意食呢隻牛仔骨。基本上就冇乜醃過嘅，有少少鹽咁樣啦。咁呢隻呢就會食到多啲嘅牛味咯，食落去感覺有啲似日式燒肉啊。咁呢個係火雞腎，呢個都好爽啊，好正。咁啊，蝦子餅好中意食呢個豬腩片嘅，咁係正嘅，因為佢充滿油分啊。但係呢一路食就覺得好邪惡，所以我都唔敢食咁多。牛仔骨係不斷擺落去燒嘅，咁啊擺咗牛脷啦、雞翼、豬大腸，呢個牛脷都好正啊！佢係薄切嘅，咁又冇醃得好勁咯，少少鹽咁樣醃，咁啊非常之正啊！燒兩燒就可以食啦，佢爽爽地咁樣，有少少鹹鹹地嘅味道。我覺得雞翼呢係最難燒嘅，因為成日都燒到外面熟呢，入邊未熟。我覺得呢個汁都好好味啊！燒到好熱呢，去攞下嘢飲先。咁呢度嘢飲都唔少喎。咁啊有唔同嘅啤酒啦，黑啤都有啊。咁啊有呢個鴨屎香檸檬茶，又有呢啲蘆薈啊、巨峰提子汁、蘋果汁、蜂蜜綠茶。
橙汁呢個我唔知咩嚟嘅，P 牌仔係咩嚟嘅呢？咁啊，最後呢，我就揀咗呢個鴨屎香檸檬茶，亦都幾好飲喎，又唔會太甜。咁啊，雞翼燒好咗啦。舊陣時呢，我記得有2隻雞翼㗎，一隻黃色，一隻就係呢隻色。咁而家得翻呢隻，不過呢隻係好味嘅，係蒜香雞翼嚟嘅，唔錯。你睇下個豬大腸燒得幾好，不過真係好熱啊，仲有啲油喺度卜卜卜卜咁樣。攤一陣之後咧，試下味，哇！呢個豬大腸真係好好味啊，有好勁嘅腸味啦，咁有啲油脂啦，正。呢度啲職員都幾勤力啊，叫佢嚟換鐵盤好快手啊。燒下個白鱔先，唔知咩味啊。不過燒呢個鱔咧都幾考功夫，好似好容易會燶啊。咁你一路燒咧，一路望住啊，不斷幫佢反身。哇！越燒越靚啊，開始有啲金黃色出嚟啊！亦都見到咧呢個鱔呢個肉同埋皮之間好似有層油咁樣喎。燒完攤咗一陣呢，就試下味先啦。咁呢個鱔呢，味道都唔錯，同埋啲油分都幾多啊。咁但係我又未覺得話好驚喜嘅，因為我之前食嗰啲燒鱔呢，佢係冇醃過嘅。咁啊，純粹燒完之後就自己點醬汁。咁但係呢個鱔呢，就係醃咗嘅，咁我就覺得有啲怪怪地啦，但係都好味嘅。夾啲魷魚鬚、冬菇同埋杏鮑菇嚟試下先。魷魚鬚都好難燒，因為好容易燶，尤其是佢嗰啲鬚。不過呢個魷魚鬚呢，真係非常好味啊，因為個醃料呢好正啊，咁啊甜甜地咁樣呢，好嘢味，而且又好彈牙喎，真係食完再食啊！呢個冬菇就麻麻地啦，唔知係咪天氣熱呢？我覺得有少少益咗咁啊。夾咗嚿金菇肥牛卷，哇！但係呢個真係好鬼難燒啊，一路燒一路甩啊！最終燒到一劈嘢咁樣，但係呢個都幾好味。咁樣燒法呢，個金菇真係好香啊！又去睇下其他嘢食先。咁有啲韓式嘅小食啊，韓式泡菜啦、芽菜啦、海帶啦。咁有啲熱青瓜，有啲魚乾，同埋韓式菠菜，有啲粟米粒、番茄仔。咁啊，有啲木耳，我竟然會有青口喎，嗰陣時冇喎，好似，同埋有凍蝦，啲青口好似都幾靚，啲凍蝦好似都幾大隻喎，等佢攞啲嚟試下先。咁啊，有三文魚刺身，有啲壽司，啲三文魚刺身都幾肥美嘅。仲有三文魚壽司，咁啊攞咗呢啲嚟試下。哇！個三文魚呢，一食落去呢啲油脂真係好豐富啊！咁啊味道都唔錯，所以都食咗幾次。呢個韓式菠菜都唔錯，佢係冷盤嚟嘅，但係佢有種韓式嘅味呢，我覺得好好味嘅。青口就一般啦，唔係好鮮味啊。咁個凍蝦都唔錯嘅，好有蝦味嘅，但唔知點解有啲會軟殼，但係個味道都好好，所以我都食咗好多隻，正啊！呢度嘅泡菜都好好味嘅，平時呢好少食到泡菜啊嘛，咁嚟到食韓式燒烤呢，就一定會夾呢啲泡菜嚟試下，但唔係度度都好味啊。但係漢和呢隻泡菜呢係好好味嘅，咁啊夾咗少少芽菜，呢個芽菜同頭先嗰個韓式菠菜一樣呢，係冷盤嚟嘅，係食韓式嘅鋪頭呢先有呢種味道啊。出邊仲有啲菜呢俾你整沙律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啲肚啊，咁我好中意食呢啲肚嘅，不過我都知道係罐頭肚嚟嘅，但係好正喎。
咁亦都有唔同嘅沙律醬啦。咁啊，有啲生果，有橙，亦都有啲啫喱啊，仲有啲奶凍。西瓜，啲西瓜好紅卜卜，好似起晒沙咁啊！又有菠蘿，呢個係香芋椰汁西米糕，又有啲炸物，有啲年糕、煎堆、圓碌碌啊，有啲海鮮餅。呢個就唔知咩糕點嚟嘅，佢冇牌喺度啊。有炸饅頭，又有啲韓式粉絲，咁啊有唔同嘅醬料咧，可以自己添加。有個炒飯、生菜、燒三文魚、韓式豬手、海鮮辣湯，哇都幾多料喎，但係睇落好似好辣。豬腳薑，咁我見到入邊咧好多豬腳，但係薑就少啲。有啲牛奶公司嘅雪糕。亦都有啲韓國雪條啊，有啲生菜啊、蒜啊、醬汁啊，俾你可以包住啲肉嚟食嘅，但係我就好少咁樣食咯。有碗仔翅，有啲人參雞湯。紅豆沙，有啲涼粉喎，仲有豆腐花，仲有飯添啊，唔夠飽。食燒肉食到好漏啦，攞咗呢啲熟食嚟食下。個煎堆細細個咁樣咧，都炸得幾好啊！咁啲芝麻都好香，不過佢整得太厚身啦，咁就比較硬咗少少。咁呢個炸海鮮餅咧，真係非常好味啊！佢個芝麻咧又係好香啦，個表面又係脆脆地。咁喺入邊咧就唔係話好腍嘅，但係佢嗰個鹹味啦，咁再加上佢有啲蔥喺度啦，個味道就好夾。呢個反沙芋啊，咁呢個都好好味啊，呢個都好少食到啦。咁佢嗰個芋頭咧好香啊，好香嘅芋頭味啊，出面有啲糖咁樣，好正啊呢個。呢個係炸多春魚啊，咁呢個都好好味啊。佢個炸粉咧都幾脆，咁啊入邊係醃咗鹹鹹地嘅多春魚啊，你睇下幾多春。一路食咧，嗰啲春嘅香味滲出嚟啊，好好味。呢個韓式粉絲都 OK 嘅個味道，但係我覺得佢就唔係好夠熱啊，即係佢係暖暖地咁樣，咁所以就爭咗啲。如果熱啲咧，會更加之好味。咁呢個炒飯真係一流啊，估唔到啊！個炒飯係好乾身嘅，粒粒分明啊。咁同埋加咗啲雜豆落去咧，好好味喎。咁呢個韓式豬手，咁呢個都好好味嘅，好有豬味啊！咁因為佢嗰個豬手個皮咧係好正噶，炸三文魚都唔錯，炸得香脆啊！哇，都唔知幾耐咧未食過豬腳薑啊！咁我逢親去漢和咧，我都會滗一碗嚟食噶。因為好難得咧可以食到，同埋我又唔使滗好大碗啦，可以試少少咁樣。
咁但係我覺得佢個醋呢係甜咗啲，但係都唔錯嘅。咁我又滗咗啲豬手啊，滗咗啲薑嚟食下，咁啲薑都幾辣嘅，幾好味。碗仔翅就一般啊，個芡好勁啊。咁啊攞啲雪糕嚟食下，又滗咗碗紅豆沙，都幾多紅豆喎，呢個紅豆沙都唔錯，啲紅豆又香又多紅豆，都唔會好甜，幾好味。攞咗啲生果同埋啲椰汁嘅甜品，咁呢個係香芋西米椰汁糕啊，呢個好正噶，佢呢都幾多芋頭啊，變咗個甜品呢好香啊，又有好香嘅芋頭味啦，咁加埋嗰啲椰汁同埋西米呢，真係一流。呢個奶凍都好好味啊，非常軟滑啊，同埋係微甜嘅啫。罐頭肚正啊，菠蘿唔錯，西瓜係最好味啊，起晒沙又好甜啊，豆腐花都非常香滑啊，豆味都幾濃，同埋佢提供咗黃糖同埋糖水兩種都可以加，唔錯。最後都整翻碗涼粉先，夏天真係要食下涼粉啊！眨下眼呢就食完2個幾鐘啦，咁啊夜晚正價呢就228蚊嘅，咁如果呢你7點半之前結賬嚟咗呢，就平少少啦，213蚊。不過就需要加1嘅。以而家嗰啲酒店自助餐嘅價錢嚟講呢，咁漢和呢度就唔係話真係好平啊，咁但係呢度食韓式燒肉呢，同自助餐嘅嘢食呢又係好唔同嘅。而且對漢和呢就有少少情意結啊，即係食咗咁耐，同埋佢個味呢，久唔久就會掛住噶啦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、加評論啊！感謝你嘅支持啊！